到了嗎？呢個 Whisper 幾 Q 喎，幾多錢？3個半。Like it was burnt. 呢個20個，4個半。佢要開 basket 啊！我覺得第一次見嘅喎，呢個裝嗎？太得意啦！用得足精嘅，好 interesting。我係驚係嘅足，覺得啱心啊！你好漂亮。啊，謝謝。你也好漂亮，你很可愛啊。Yeah, this is what I wanted. 找了。我喺多樂媽買咗依個刷，依個刷我嚟洗碗，我非常之鍾意，我經常會買嘅。今次咧喺多樂媽咧，佢有個新款嘅喎，以前我冇見過佢有兩面嘅。你睇，佢有一面係 soft 嘅，另外一面係平時嗰隻材料，所以我就買咗依個返嚟試下，第一次買依個新款。第二樣嘢我買咗咧就係依個手套啦。依個手套我打算嚟做 garden work 或者種下花呢啲用嘅，入邊咧佢仲有一層嘅，佢外面係膠嘅，所以可以掂水啊都冇問題。所以依個係2個半。就係咁，我鍾意嘅顏色。另外我再買一對手套咧，就係依個手套啦。依個手套我就用嚟洗碗嘅，就1個半銀錢。我又買另外一個手套，呢個手套咧係用嚟做家務，咁。另外咧，我又買咗呢個 compass， 呢個係20個，就係我亦經常喺多樂媽買。
我買咗依個多啦嘛，好平。我睇見我一直好想買依個嘢啦，誰知我睇到佢有喎，咁我梗係買啦。呢個呢就係5蚊，就咁樣方便，隨身帶都得，非常之唔錯，鍾意。我開咗畀大家睇下，我喺多啦媽買咗呢個架呢，我以前好想要嘅啦。今次我喺多啦媽睇見有，而且係5蚊喎，咁我梗係買啦，因為我需要啊嘛。我原本係想喺 Amazon 買，但係睇到就洗下先。好香平呢個，好得意呢個，咁樣我可以攞呢個出去拍攝啦，鍾意。我喺多啦媽買咗依個裝化妝刷，依個真係以前我冇見過㗎，我唔知佢係咪新嘅而家。佢有2種顏色，你睇下會轉，佢有呢種咧，佢有呢種係金色嘅，同埋個夾咧又係金色嘅。呢個就係全部係咁樣白色嘅，但係當時咧我唔知攞邊個顏色，但係呢個白色咧就好似仲有3、4個，嗰個金色仲有好多，我就攞個白色嘅最後。但係你睇下幾 Q，我鍾意佢啦，佢有蓋啊，因為好大層，你茶咧擺喺外邊，但係呢個咧可以冚住佢，你睇下，咁就冇塵啦，而且好容易做清潔，就咁抹一抹，咁就冇塵啦，而且睇落去睇下整潔啲係嘛 organize， 非常之容易打理，又話真係太好啦，畀我揾到，我揾呢啲啦已經揾好耐啦，但係而家終於畀我揾到，太好，非常鍾意。呢個 wood spoon， 因為有時方便，同埋開 party 啦，都好啱用，所以我屋企都會買呢啲放喺屋企。我買咗呢包 cotton pad， 佢哋有好多牌子嘅，今日我就揀咗呢個牌子買。佢係150片，2個2毫半，我覺得呢個價錢好抵咯，因為其他地方嘅價錢會貴好多，所以我就攞1包。你睇下個材料都好柔軟嘅，我經常都會喺嗰度買，呢個 good deal。我喺多啦媽買咗呢個地氈，呢個地氈係2個幾啊，放喺門口嗰度，哇太平啦！呢個價錢，你邊度買啊？呢個價錢可以經常換，非常之好企㗎，鍾意。將啲刷放落去入邊呢，就係咁噶啦，佢好啱，無論幾高嘅個刷呢都 perfect， 都完全裝落去。睇下幾好，而且好方便，又容易打理清潔，真係買得最開心就係呢個，非常之推介呢個，非常得，好鍾意，推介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like，下次再見。
拜拜。